生件台式火鍋，之前同同事過嚟呢度食過，覺得幾好。今日經過就同媽咪一齊又食一次。呢度個環境幾好，乾淨舒服，啲職員動作都好快㗎。中間有兩個主台，擠啲菜啊、菇啊、粉麵嗰啲，你可以隨便夾，幾好㗎。有啲已經煮好咗嘅嘢食，又可以食滷肉飯。佢都有幾多唔同嘅菜，有菇同埋丸。呢邊都係有啲唔同嘅菜同埋唔同嘅菇類。甜品區有台式甜品、涼粉啊、愛玉啊，唔同嘅爆爆珠都有。雪糕櫃都有雪糕、雪條、脆皮，不過我今日就冇試過啦。亦都有熱水同埋咖啡機可以撳咖啡飲。熱櫃裏邊有啲芝士撻嗰類嘅甜品，隔籬仲有一啲糖，有爆谷同埋夜市烤香腸，個香腸甜甜地都 OK 嘅。佢都有啲滷水嘅嘢食，但係我就未試過啦。呢個有炸奶同埋糍粑，媽媽就幾鍾意食，所以佢有 encore 嘅。雪櫃嗰邊有啲沙律、火龍果、西瓜、提子，不過提子呢就冇乜提子味嘅。最上面仲有朱古力、糯米糍同埋一啲小蛋糕。飲品櫃就好多唔同嘅飲品，汽水、啤酒、無糖綠茶、烏龍茶、果汁。我哋嗌咗兩個唔同嘅湯底，媽媽嘅係番茄味好濃，呢一個真係值得推介。係咪好靚呢？我哋有飲無糖綠茶、芭樂，仲有個小青檸汁，三個都值得推介㗎。我特別鍾意食個紫米露，佢唔太甜，個芝麻糊都幾好，我就覺得甜咗少少，但係佢真係好香。食埋甜品，我哋就完成啦。